而家咁多人北上消費啦，其實假日咧喺香港出遊咧，其實真係唔係咁多人同你去爭啊！即係就以呢度啟德體育園嚟講啦，空間夠大，嚟到呢度咧個環境咧，你都會覺得好廣闊㗎，唔會話因為呢度係香港，你會覺得好壓迫啦。我覺得嚟呢度都唔會差過北上消費啊！北上消費就係貪啲嘢食平啊，啲商場新開啊，有個新鮮感啊，或者有啲打卡點，譬如話 K11啊，又或者係後海灣嗰度有個新嘅商場，咁呢啲我哋就會去北上消費咯。咁如果去得多，都有機會有啲厭，咁有時留喺香港喺呢啲地方打下卡，坐下都幾好啊。夏天就當然好熱啦，夏天，但係如果秋天嘅話喺度都幾爽㗎，喺度拉下筋都係好開心㗎喎。望到海又有草地嘅地方，香港有乜嘢地方係可以有咁樣嘅環境㗎？啟德體育園啦。